Hello，你哋好，我係 Francis，歡迎你哋翻到嚟我嘅 Stardust Foundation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咧我就講咗關於我點樣由資產好多樓變到一毫子都冇晒 OK 又俾人呃啦。咁嗰啲黑暗嘅夜晚、黑暗嘅時間，我係點樣度過嘅咧？我有冇想過死？有，我嗰時住13樓，你估我有冇諗過推個窗跳落去？有。有冇諗過燒炭？有，因為我唔知我點樣去面對，因為我唔知我點樣去行啊嘛。喂，點啊？我我一個人就係你記住，我係一個人。你哋有可能有老公、有老婆、有爹哋媽咪，我係得一個人，同我媽咪80幾歲，我仲有16隻貓，我點啊？我點樣去行出嚟啊？我點樣可以 manage 到個屋企啊？即係我唔話唔想，即係我唔係話要俾翻一樣嘅生活，住翻幾千尺啊咁樣，冇，我冇諗過係咁樣落去生活。但係我都要去生活㗎嘛，我都要等我媽咪唔好擔心啊，唔好即係有啲即係等佢都可以過到日子㗎嘛，係咪？我諗過死咗，我諗過嘅，即係我諗過跳樓啦，諗過燒炭，我諗過。但係我就知道呢個唔係唯一嘅辦法。我死咗嘅話，我媽咪有我啲保險添，嗰陣時我拉尾都攞晒出嚟啊！我啲保險嗰啲保單啊，全部攞晒出嚟，即係佢都仲有筆錢可以俾到佢，即係過埋去啊！我啲 MPF 都可以俾埋佢咁樣。但係唔係咁樣呢？喂，講真，我爭銀行唔係細數嘅，講緊求聲嘅，即係匯豐銀行啦、AE 啦、東亞銀行啦、好多嘅，即係講緊係唔求都60-70萬嘅啦已經，即係你諗下加埋都2-3球，真係嘅。咁喂，大佬，一個女人仔2層樓俾人收，3層樓俾人收晒，點啊？一毫子都冇，點樣啊？真係諗過死嘅，真係諗過。但係我覺得即係我死唔去嘅話，上天即係我自己有個信念就係點樣呢？上天或者神或者宇宙俾得我經歷嘅嘢，我係一定行得過咯。咁我諗下死唔去啦，咁點啊？面對咯，行出嚟咯。一定有辦法嘅，一定有轉機嘅，一定有嘅。即係我由喺佐敦嗰度，我搬入去一個離島嗰度。咁其實我係想避，我係想收埋自己，想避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唔識得去面對啲銀行啦，唔識得去面對我自己啲朋友啦。因為嗰陣時我有啲朋友係借咗錢俾我，咁我係冇能力還俾佢哋。咁我係即係唔知道點面對。喂，你幾時還錢啊？即係我講緊朋友。如果係銀行嗰啲咧，即係都有打電話嚟追數，我咪唔聽咯。即係有啲陌生電話我係唔聽嘅，或者陌生嘅手機電話打嚟我係唔聽嘅，因為我費事啦，係咪？咁咪唔聽啦。咁朋友嗰啲問到你都要同佢講啊，我處理緊啊，俾啲時間我啊。咁其實我有啲朋友借咗錢俾我，我係好感恩佢哋嗰個我最需要幫忙嘅時間，真係幫咗我好多。到而家我都好感恩佢哋。咁錢嗰度我會慢慢還，我真係會慢慢還，慢慢做嘢出嚟，慢慢還。咁跟住即係咁樣咪自己慢慢行出嚟，慢慢行出嚟。我入咗去個離島度住嗰陣時咧，啲人唔會上門咯。你知唔知嗰啲收數嗰啲咧，而家係點樣？因為咧我知佢哋咧收數啊，或者係財務公司咧，佢哋要喺警務處嗰度攞個牌照做呢樣嘢噶嘛。咁所以佢哋收數咧唔可以做得太張揚，即係唔會好似淋紅油啊。佢哋有嘅。即係佢哋有可能會係批咗
即係佢哋自己收數嗰啲咧，會俾咗出邊嗰啲人幫你收數。如果收數嗰班咧，有可能佢哋會即係做啲好 extreme 嘅嘢，即係淋紅油啊，即係撳你鐘仔啊，或者貼你街招都有嘅。我遇到嘅係啲乜嘢咧？打電話啦，send message 同我講，即係 SMS 同我講，唔係好似 WhatsApp 嚟嘅，同我講我而家上嚟你屋企啦，講緊3更半夜喎，我而家嚟緊你屋企啊，你好乜乜乜物啦。即係其實咧，我後尾我有個朋友識得班即係收數嗰班大佬啦，叫做識得班大佬啦。咁佢哋話呢啲咧叫做電話戰士，即係個電話後邊咧就嗶哩吧啦媽媽叉叉，但係有可能嗰個人咧係即係有可能係跛嘅，亦都有可能係有即係殘疾嘅。但係佢個電話嗰度咧就係惡死能登咁樣嚇到你死晒。但係其實佢哋唔會做到任何嘢咯，即係佢哋話上你屋企，但係佢哋3更半夜佢哋係唔會上咯。咁同埋嗰陣時我啲 secure 哥哥咧係好好嘅，即係佢哋即係幫我攔截晒佢哋咯。咁佢哋仲有咩招數咧？就係佢將我嗰啲欠債嗰啲信咧，即係佢話阿水住邊層樓欠債還錢。寄去邊度？寄去我隔離鄰居，即係我成棟樓，我嘅隔離啦，上上下下嗰啲咯，就唔係寄嚟我度喎，寄嚟嗰啲人嗰度喎。咁即係成棟樓都知道，咦，我欠債，我欠錢咁樣。咁跟住management 即係管理處嗰度就話：喂，陳小姐啊，喂，隔離邊度收到你啲信？我邊度收到你啲信？哦，係啊，我處理緊嘅啦，唔好意思。佢哋會做呢啲嘢出嚟咯，咁即係仲有會話買咗個蛋，即係佢哋有一日有個星期六咧好得意嘅，佢哋攞住個蛋糕，唔知係東海堂定唔知乜鬼啦，咁啊去我個管理處嗰度話揾幾多樓陳小姐咁樣送蛋糕，咁佢哋就好醒咗話：陳小姐有冇買蛋糕？我冇喎。我冇叫到蛋糕，你都冇買過蛋糕喎，呢個唔知邊個嚟嘅喎。即係佢哋會做呢啲咁嘅招數咯。咁即係我唔知而家仲係咁啦。咁就會有呢啲招數。咁我就即係都我連我自己即係搬咗屋咧，我冇 update 我任何嘅地址嘅，即係我銀行嘅地址我冇 update 啦，好多地址我都冇 update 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淨係得打電話啫，係揾唔到我咯。咁所以我好感恩，即係嗰陣時我有啲朋友幫咗我啦。我搬屋嗰陣時係有個 uncle 幫咗我啦。咁我就可以即係度過咗搬屋呢段日子咯。咁但係搬咗屋之後，我就點樣咧？咁我可以下禮拜同你哋分享下啦。咁即係希望可以話俾你聽，唔係冇出路㗎，唔係絕路嚟嘅，一定有出路。你留得青山在，哪怕無柴燒。我即係經歷咗我嘅黑暗，我即係嗰陣時我真正即係匿埋個人喺個房嗰度啊，諗到頭髮都白晒啊，個人單晒啊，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啊，唔知道即係唔識啊嘛，同埋一個人唔知點啊嘛。你哋即係你話朋友，有可能你話朋友咯，你揾到你啲朋友先算，你啲朋友唔理起你哋先算。我自己而家落得清靜，有好多朋友真係有錢嗰時真係風花雪月，冇錢嗰時真係人情冷暖，真係知道咯。下禮拜講多啲俾你哋聽啦，中意我嘅節目咧就俾個 like 我啦，留言啦。同埋 subscribe，咁如果你哋有咩問題想問我嘅咧，你可以留言啦，咁我會覆你哋噶。咁下禮拜見啦，拜拜。